今日又嚟到惠康，我呢個快閃4日喎，18蚊2包青魚啊！呢個就30蚊4包喎，去到3月27號快閃4日啊！抹手指啊！180蚊4支啊！高露潔抗敏專家牙膏，再送273.9嘅嘢喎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米奇老鼠冷暖兩用水煲嚟，真空保溫瓶喎！呢個維達4層衛生紙50蚊2條。呢個係壽土牌啊，讚岐烏冬，韓國入口嘅喎。呢個係幾多錢啊？29.9啊，即係30蚊。咩秘魯提子啊，24蚊1磅，都大粒喎呢次。唔知有冇核呢？佢冇寫。古象丹東紅鑽石士多啤梨啊，250g， 49蚊一盒。應該係呢一隻，一盒就有2 pack 嘅。呢個大裝黑牌瓷產啊，23.9，3個，即係8蚊一個。8蚊一個，我覺得好似唔係好大喎，好細。呢個日本啊，黃林蘋果29.9，3個，即係10蚊一個啦，10蚊一個。正常 size 咯，唔係話太大咯。香蕉5.9一磅，賣晒咯。呢個50蚊4包啊，菇類啊。呢一隻係燒烤菇嚟喎，50蚊3包。啲煙牙10蚊。呢個蘇格蘭牛五花49蚊300g。呢個豬腩排49蚊，好大條喎，個手臂咁大，好長喎，好抵食喎呢個豬腩排。哇！而家惠康有8合理嗰啲牛丸啊、牛筋丸賣38蚊一盒，不過得200g，好少。佢呢就冇寫到幾多粒嘅，咁38蚊。咁就有黑椒牛筋丸啦，同埋有牛肉丸。四海嘅魚蛋系列呢，長期而家都係50蚊4包喎。咁我多數呢就買魚肉
春卷嘅。第二呢，就買魚腐或者炸魚蛋。九龍城寨啊，同佢打對台啊，都係50蚊4包。而家維他系列嘅產品飲品呢，買滿50蚊就送一 pack 呢個維他清靚石蘭蜜糖冰爽檸檬茶6包。同埋呢一隻芝士粟米粒5蚊一包喎，咁抵嘅。呢個咩牌子啊？好似印尼、菲律賓 ，made in 菲律賓嘅。好麻人啊！鴻福堂啊，飲品啊，11蚊2支，5個半一支啦，都做咗好耐啦。我之前4個半喎，而家5個半喎，貴咗1蚊。呢隻維他鴨屎香啊，15蚊2支，即係7個半一支。好似新喎，之前冇見過喎，唔知好唔好飲呢？呢個純茶社啊，6個半一支啊，有呢個烏龍啦，台灣金酸烏龍茶啦，深蒸綠茶同埋蜜香紅茶無糖嘅。陽光檸檬茶33蚊3排啊，菊花茶啊，檸檬茶都係呢個價。仲有個金香茶，即係金桔茶。而呢個維他鴨屎香都有紙包裝，不過就貴啲，44蚊3 pack。金香8 kg 茉莉米89個9。呢一隻8 kg 89個9啊，即係90蚊。佢而家買滿呢100蚊呢，就可以換18蚊呢，換夠2包青魚啊！2包青魚。其實平得好少，我記得好似10鬆啲蚊一包嘅喎，平時而家9蚊咯。呢個冇撞嘢啊，細嘅烏冬呢25蚊喎，用 YUU 會員㗎。呢一個就唔使會員嘅，就係50蚊2包。呢隻牌子就呢一個咯。啲薯片呢，呢一款呢好好食喎，呢奇多啊，芝士脆條啊，芝士條啊，50蚊2包，25蚊一包，好大包呢個255 gram。我之前初買啊，開始食嗰陣時候20蚊一包，而家減價先有25啊！咁維康呢條片呢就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請記得訂閱我啊，分享、留言同埋介紹朋友睇我呢個頻道，拜拜。